又返嚟睇日落啦，我哋今日開心啦，玩咗成日啦。飲完茶之後，又去崇光公司，咁啊睇啱件衫。不過佢話要等2日先至有我個 size，咁啊過2日再出去啦。而家返到嚟之後，食個麥當勞就 OK 啦，因為晏晝食得好豐富。呢度呢，好多人嚟睇日落嘅，實在真係靚嘅，係。哦吼！睇住個鹹蛋黃跌落個海度，真係正。咁仲有小朋友喺度踢波添。Okay, very good.好，可能個餐已經到咗啦，翻嚟睇個餐到未先。今日係食豬柳蛋漢堡啊！